聽得歌嗰啲人咧，通常都唔會坐定喺度，好似聽音樂會或者演奏會或者係演唱會咁樣坐定喺度聽嘅，佢都一定係做緊一啲嘢，可能跑緊步啊、行緊街啊、誒、做緊功啱課啊、啊。屙緊屎啊，咁即係通常係咁樣嘅。咁如果你喺咁樣嘅環境之下咧，嗱當然啦，你走去YouTube 嗰度或者其他地方逐首歌抄翻出嚟係得嘅，但係我唔會期望喺個廁所度嗰度聽完一隻就再抄第二隻，再抄第三隻，如是者咁一路去做呢樣嘢啦，或者即係我做緊嘢嘅時候，我唔會咁做。所以你有個平台咧，嗰個增值位就係咧，你點樣可以有一個機制咁樣 loop 到啲歌俾你聽，即係個情況有啲似以前電台嗰啲音樂節目咁樣啦。有唔同嘅 DJ 咧，佢會播唔同 style 嘅歌啊，佢會 fit 翻唔同嘅聽眾嘅口味，然後擺喺適當嘅時段。咁個好處就係